Hello，帶大家睇下我哋今次北極光農場之旅啊！我哋住宿嘅地方，我哋呢個星期就係住喺呢間屋啦。好，同大家入去睇下個環境。其實我早2日呢都拍咗個 live 嘅，不過因為而家 Facebook 嘅 live 呢就唔可以保留啦，咁所以就拍翻段片，做翻個記錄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就會有一笪地方俾我哋換鞋啦。上邊有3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呢有埋浴室沖涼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廚房啦。同大家睇下樓下先，呢度有2層嘅，都有個大廳啦。樓下呢都有3間房嘅，3間有雙人床嘅房。呢度亦都有個洗手間啦，都係有得沖涼嘅。咁呢度呢就有個洗衣房啦，有洗衣機、乾衣機啦。你見大家今日呢即係好生意啊，個洗衣房，因為今日大家去完呢個溫泉，係啊，好生意啊。咁呢，我就呢間就係我呢個星期住嘅房啦。咁呢張雙人床就稍為細少少咁啊，不過我自己一個人啫，所以就完全 OK 啊。好，同大家上返樓上睇下先。好，呢度就係有個大廚房啦。Hi， 再介紹多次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次旅程嘅主廚 Phoebe， 整咗好多美食俾我哋食，嗰啲蛋糕真係超好食啊！呢度呢又有個廳啦，樓上都有5間房嘅，亦都又有一個洗手間啦。不過樓上呢個洗手間就冇得沖涼嘅，就係洗手間嚟嘅啫。咁呢，跟住呢就會有5間房啦，呢度都好舒服啊！呢笪地方，我哋琴日就喺呢度做 wing job 啦 ，set 咗啲台喺度，唔係台，嗰啲床喺度啦。咁樓上嘅房呢，每間都分別有2張碌架床啦。咁呢度最多呢係可以每次容納22個人，如果我冇記錯。我同大家睇埋個露台。咁呢度就係我哋每一日開餐嘅地方啦。咁朝早呢，呢個就係我朝早同大家 zoom 嘅，冇啦，因為呢個係最遠，大家啲房間就可以唔使嘈到大家。同大家睇埋個景色先。哎呀 ，OK， 出邊呢好舒服啊，不過哎呀，仲有少少日落。咁呢度就係出邊嘅環境啦，好靚啊！其實而家已經係7點半啦，每晚嘅日落呢都非常之靚。呢個就係我哋今個星期住嘅地方啦。